晨。早晨。我羅賓而家去緊呢個台東嘅高鐵火車，咁就喺宜蘭過嚟嘅。咁今朝早咧就有陽光，因為早幾日咧個天陰陰同埋落雨，咁咧影到咧嗰個景好靚，咁我所以就拍低佢啦。我由呢個墾丁咧去到尾個燈塔嗰個位啦，嗰度就係台灣最南端嗰度啦，咁啊一路行，咁咧就由南嗰邊一路上啦，咁啊去到基隆港啦，基隆港嘅最尖嗰個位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喺宜蘭啊，一路花蓮啊咁樣落嚟咧，落到嚟台東，啱啱好咧就喺外圍度兜咗一個圈啊，咁就好 perfect 咁兜咗個圈。可能係陌生嘅環境啦，咁啊所以咧樣嘢都好似比較新奇啦，所以第一次嚟咧感覺到係好靚嘅，好特別靚嘅山景啊，同埋啲海景啊咁。台東可能係呢個漁業同埋呢個農業嘅地方啦，咁所以咧佢感覺上佢嗰個空氣啊同埋地大人稀啦，咁所以就啲屋都好少。好多景咧望落去感覺都大同小異啦，但係咧就都好唔捨得剪啊，所以咧都落片嗰陣時落剪之後咧都好大取捨。火車開咗咁耐啦，咁只係就算有屋都好啦，都係三幾間咁樣嘅啫，咁啊變咗咧就冇個壓迫感啦，咁個風景咧就覺得好舒服啊。有啲人可能會覺得都幾單調啊，淨係望嚟唔係啲山，但係咧你慢慢睇落去咧，我自己本人就唔覺得好悶咯，覺得好舒服。更正一下，咁我其實就喺花蓮度落嚟呢個台東嘅，咁高鐵咧都係兩個鐘頭唔使，個零鐘頭就到啦。大家好啊！我羅賓嚟到台東啦。咁台東咧就係我台灣遊嘅最後一站啦。台東都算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城市啦，但係咧佢個嘅交通啊同埋各方面咧都唔係好繁榮嘅。咁都呢個係雖然係高鐵站啫，但係咧佢因為佢係新搬嚟呢個區嘅，所以呢度咧唔算係市中心咯。但係因為佢係火車站啦，所以咧佢呢度咧雖然唔係公車嘅轉接站啦，即係總站啦，但係咧呢度咧都個配套公車啊各方面都 OK 嘅。台東以前咧就係叫做卑南嘅，咁呢度亦都發掘咗一啲古蹟出嚟啦，咁啊佢呢度好近火車站側邊嘅，咁所以咧第一個景點咧就去呢個卑南嘅博物館度睇下。佢呢個地理環境咧就多山嘅，咁所以咧就啲原居民咧其實好多個族系嘅，咁譬如阿美族啊、東南族啊、魯凱族啊、布農族啊、排灣族啊同埋雅美族，咁啊總共有6個族咧，都比喺台灣嚟講算係一個好大嘅部落嘅種族㗎啦。呢個係發掘出嚟嘅古蹟啦，咁啊跟住咧旁邊呢啲屋咧係嗰啲少數民族嗰啲草屋嚟嘅。咁咧喺呢個卑南古蹟側邊咧有一塊石，咁嗰塊石咧叫月形石柱啦。咁啊月形石柱咧其實咧佢就
即係考古嚟講咧，佢可能係一幅牆嚟嘅。睇到佢係想做好啲嗰個旅遊啦，咁啊所以咧就加添好多工程啊，同埋有啲整啲好多配套啊嘅工程啦，同埋啲遊覽嘅地方啦。咁呢個就係卑南古蹟嘅位置啦，咁就好清楚咁規劃翻俾你睇佢發掘出嚟嘅嗰個地方嘅用途啊，同埋嗰個地。嗱，咁我剛才講嗰個月形石柱就喺呢度啦，咁就喺卑南古蹟側邊嚟嘅啫。台灣咧嗰個廟啊，或者係嗰啲寺院啊，特別多嘅。就算街頭巷尾有陣時都有，應該細細地都有一間嘅。咁所以咧就好多。如果你藝術角度去睇咧，其實都我就住響呢個火車站隔離。咁啊，新火車站隔離咧，其實就好好少鋪頭啊，唔算市中心啊，郊區咁嘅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去市中心咧，起碼要淨係車程都要20幾分鐘至30分鐘，咁就加埋等車啦。咁啊，睇完個卑南嘅古蹟之後咧，咁就出嚟呢個市中心啦。咁啊第一件事就梗係祭咗五臟廟先啦，咁就向嗰個呢個台東嘅夜市嘅附近食咗個晚餐先。先5點鐘嚟咧就啱啱開檔，而家6點鐘咧就好熱鬧啦。咁啊，去嘅呢度係台東嘅夜市啦，得一個夜市嘅啫，呢度就。同埋另外一邊咧，就呢度就係食嘢啦。咁另外嗰邊咧就係買紀念品啊嗰啲，同埋唱下歌啊、飲下酒啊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就顧客唔同啦。咁呢邊就都豐富嘅。咁啊行咗一陣，咁啊跟住就呢個今日嘅行程就完啦。咁啊好多謝各位收睇啦。大概行5至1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行翻過去嗰邊，唔係講食嘅，因為食飽啦嘛，咁啊過翻去嗰邊就剛才我講嘅唱下歌啊，買下紀念品啊呢邊啊。誰也別提起